今晚嘅 moderator， 但係其實就我就擦眼，要將啲燈係咯都幾好。其實我就唔係一個好叻做主持、做 moderator 嘅人嚟嘅。咁我覺得 Mimi 會叻啲。咁或者咁啦，我諗即係簡單咁樣我哋有2位嘉賓係嘛嚇？咁請2位嘉賓先，即係可能介紹下自己啦，同埋可能睇下即係就住我哋即係咁，我哋成個放映都係講緊即係跨性別嗰個情況。咁睇下你哋有冇啲嘅分享，咁跟住我哋開始嗰個話題，好嘛？或者因為咧，我哋有位跨女 Alice 喺度啦，咁或者佢又講下自己嘅故仔啦。因為睇完2個故仔，又講下你自己嘅故仔啦。咁跟住又變咗可以，我哋由嗰度，因為咧佢就工作緊啦，咁都喺家庭啊，喺工作上啊，都遇過一啲 issue 啦，喺教會都遇過一啲 issue 啦。咁同套戲咧有好多嘢咧，都可能同你咧，雖然唔係你嘅故仔咧，但係有啲嘢都可能似曾相識啦。或者你又講下你自己嘅故仔，咁變咗夾埋有3個故仔咁，由大家一齊討論咯，好嘛？不過我想賣關子添，你一下子爆晒啲嘢出嚟。不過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其實即係睇我個樣啦，如果你哋喺街上面見到嘅，可能都未必會聯想到我以前其實係一個男仔嚟嘅。咁我係 Alice 啦，咁我係一個跨性別嘅女性。咁我喺舊年嘅2018年嘅12月18號咧，就喺泰國已經完成咗一個叫做俗稱一個嘅叫做變性手術啦。咁我而家身份證嘅性別咧都改咗係女性㗎啦。咁其實我係好細個嘅時候啦，喺4歲嘅時候我係已經知道自己唔係即係唔係一個男仔啦。但係嗰刻我都未知道原來自己想做女仔嘅。咁其實係慢慢喺一個即係唔同嘅人生嘅階段做啦。咁你可以慢慢知道，原來係可以做手術去做翻自己嘅，而唔係原來唔係一直咁樣帶住自己一個男仔嘅身體啦，咁樣去生活啊，去老啊，甚至死去都係一個男人嘅身體。咁其實我都好感恩，其實因為喺我嘅過程入邊啦，咁都好多人係支持我嘅，咁亦都喺工作上邊啦，咁其實好多跨女喺職場上邊都唔如意嘅，因為其實好少嘅老闆咧係會即係願意去接納一個跨性別人士係去工作，係佢嘅工作間入邊即係做嘢，所以其實跨性別人士嘅就業率咧其實一向都唔高嘅。咁同埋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做啲好簡單嘅功夫啦，唔需要見人啊，唔需要見客啊，甚至乎可能係一啲好基層嘅工作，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嘅人工嘅水平都唔高嘅。就even佢哋係有高學歷啦，有好多嘅工作經驗都好。咁但係喺教會上邊好多時候就會去唔係忽略我哋跨性別，係直情會覺得我哋係一個罪人，因為頭先套戲都講啦，其實一個罪啦，佢哋會覺得。咁其實跨性別喺即係唔係話我係想揀我做女或者做男，其實冇得揀嘅，因為其實跨性別 trans 咁，其實與生俱來你自己係生錯咗個身體，你本來嘅靈魂你個身體一致性嘅，好多都係咁，但係我哋靈魂身體唔一致嘅時候，咁我哋係無奈地啦，我哋要做手術去改變翻我哋自己嘅身體，拉翻一齊。咁呢個並唔係罪，只不過係一啲可以係叫做係搞錯咗啲嘢啦，出世嘅時候一個病咁樣咯。
咁而家係醫翻好啦，咁啊好多但係佢哋即係傳統嘅基督教咁會覺得神係唔會做錯嘅，神做你係男就男，你係女，所以你堅決去做另一個性別就係一個罪咯。咁到而家咁我原生嘅教會啦，其實係趕咗走嘅。咁到而家我都係冇得翻去，直情係完全係唔俾我入去聚會，一入去聚會就會趕我走咁樣咯。咁我而家係翻去眾樂教會，咁其實嗰間教會就好接納跨性別或者性小眾一啲俾教會傳統教會離棄啊邊緣化嘅一班嘅人咯。咁我哋其實喺入邊都有好多得罪好多愛咁樣嘅。至於家庭咧，因為其實我都係基督教家庭出世嘅，咁其實我阿爸阿媽經常性咁同我講呢啲乜嘢話罪嘅，咁但係我好幸運地啦，因為我阿爸阿媽係好好嘅，佢哋好即係佢哋會即係講愛啦，去點去愛我啦，即係愛你嘅佢嘅小孩啦，佢嘅小朋友啦叫做。咁所以喺屋企入邊，如果唔講呢個話題咧，係冇問題嘅。咁但係一講咧，就可能有衝突嘅。咁所以我哋都避免講呢個話題嘅。親戚嗰度就都係少講呢個話題咯。如果真係講嘅話，就好多都會好多問題，同埋佢哋都會避而不談嘅。咁我就係咁啦。其實呢個社會我覺得。好多嘢你會想好多 questions， 但係你哋又唔敢問，又或者唔想即係唔好尷尬去問啊或者講咯。即係譬如即係我啲親戚朋友都係其實好多問題我都知道，但係佢哋都可能係啊，你咁我都尊重你咁樣咯，係差唔多。大家好啦，我係 Hilda， 今日嚟咧就代表有戴住記者帽啦。咁不過首先答下你哋個問題先，就係究竟我自己介紹我咩人啦？咁我係個 lesbian 啦，難嘅。跟住我就係代表緊身份，包括係記協嘅代表啦。咁我哋記協度做緊一啲D&I inclusive 嘅一啲 program 啦，就係幫助傳媒可以講跨性別話題啊，或者講一啲 LGBT 話題嘅時候，佢哋可以識得點樣去報導得中行一啲啦。第二個身份咧就係我喺我工作裏邊都係推動 D&I 啦。咁transgender 喺公司有個嗰個 environment 裏面咧，其實係一個好經常講嘅一個話題，因為牽涉到好多唔同嘅配套啦，亦都 policy 啦。亦都係我哋 recruitment，即係其實係一個幾大嘅 issue 嚟嘅。咁我哋就做緊一啲 advocacy 啦，令到啲人能夠了解同埋知道點解要咁樣做。咁第四頂帽就啱啱發現，原來今日嘅共同話題咧係基督教。咁我係我嘅 come out 嘅過程咧，就係其實喺教會嘅。咁可以一陣間詳細先再講啦。咁呢個就係簡單介紹先。即係我想問嘅問題咧，就係即係其實我想講一講我睇呢套戲即係雖然我唔係一個跨性別，又唔係一個同性嘅人，即係同性戀嘅人。不過我其中即係每次其實我睇呢啲戲，我都會有個感受咧，就係講緊我哋作為一個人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喺我哋嘅生命或者人生入邊可以愛自己。即係其實任何一個人都會面對呢個問題，不論你係一個咩身份嘅人，成長嘅過程入邊可以有好多嘅傷痛，不論你係一個咩嘅人都會有。咁喺呢個傷痛嘅過程入邊，可能我哋會怪責咗自己，即係唔中意咗自己。咁所以嚟套戲，我覺得其中一個好打動到我嘅就係，或者頭先好似你所講嘅，即係我哋點樣可以愛呢個唯一嘅自己，然之後可以
好好自在地咁樣去行呢個人生嘅路，所以我想即係聽多少少Alice 會唔會可以分享下喺即係你呢個揾自己，其實可能你頭先講即係4歲時都已經知道啦嚇，咁但係始終因為身體啦，再加埋我相信都係即係家庭啊、社會啊、教會，即係身邊嘅都有好多嘅阻力。呢個過程入邊，你覺得最難去面對、最難去處理嘅係啲咩嘅嘢？係人啦，係自己被否定啦，係啲感受啊，人哋俾嘅壓力咧，即係你覺得喺呢個過程入邊最難嘅嗰一部分係邊一部分？然之後你點樣可以走到去今日呢一個位？我諗最難啊，好多壓力嘅其實，因為我由細到大嘅人生都係一個男性啦，咁你認識你嘅人都會覺得你係一個好正常嘅一個男仔，因為其實我都好刻意咁去隱藏我自己嘅想法，由細到大我都唔會俾人哋知道我係一個女仔嘅心入邊，所以我係表現出係比一般男仔更加男仔。咁其實如果我係表現翻我係女仔嘅時候，會好大衝擊，咁我都會諗過呢個問題，咁要去 overcome 呢一樣嘢，其實係我係冇去特別想過有啲咩困難咯，因為如果你再諗之後，你之後你朋友、你工作、你家庭、你生活點樣嘅時候，我諗我仲係見唔到大家，我仲係一個喺社會中一個好平淡嘅一個男仔咯。咁當然我而家都好平淡，咁但係我已經轉咗個性別，亦都轉咗個身份，所以係好感恩。咁但係其實係唔好即係睇到即係知道係好多困難，但係唔好即係唔好放大佢咯。其實係啊。個困難其實好多，社會好大壓力㗎，即係因為我其實我諗過，因為我其實見過有唔少嘅係做咗手術之後，佢仍然都好有男性嘅性徵特徵。我當其時我都好擔心，因為有呢啲乜性徵特徵嘅人一定出街會俾人指住個鼻嚟笑，然之後話佢死人妖。死變態，跟住咧唔知點解會攬埋個機字嘅死基佬咁樣，咁係我係感覺呢個問題，咁但係如果我唔去做呢一步嘅時候，我係連呢啲問題我都即係都冇可能發生咯，所以我冇諗過就去做。咁我諗即係我哋都聽到，無論頭先套戲或者你哋講，都真係即係我哋所身處嘅社會，我哋面對嘅人、公眾啦、身邊嘅人嗰個壓力，即係俾到我哋嘅壓力，係其中一大嘅即係來源嗰個困難。咁啊呢個用問啊，要得。你做傳媒嘅，你覺得點樣咧？即係我哋講平等，人人生而平等個 banner 個 poster 其中一個世界人權宣言啊嘛，我律師身份人權講幾廿年，講極都仲係咁。
點咧係即係呢個係溝通嘅問題、教育嘅問題，定係咪人性有某一啲醜惡嘅一面係佢搞唔掂？即係你會覺得點樣可以令到個社會更加包容，可以更加明白一啲同自己就算唔相同嘅人，其實你都可以有嗰個嘅尊重，最基本嘅認同。呢條問題好大，即係唔單止係傳媒啊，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會諗呢條問題。當你企喺唔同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權利就會同對面嗰個就會係一個壓力板咁樣，我多啲你就會少啲，你多啲我就會少啲。點樣可以當我嘅權利俾人哋覺得少啲嘅時候，去翻對面平衡翻個壓力板，又或者令到大家都可以有共鳴。即係呢個話題其實翻翻就我就即刻諗翻，其實呢個 slogan 就都係一個答案嚟嘅，就係我哋有冇一種人權嘅意識？喺記協其中一樣嘢做啦，即係我唔係宣傳嘅，即係我哋盡可能做啦，就係俾大家有機會去知道乜嘢係人權教育啦。咁令到一啲記者咧，佢哋了解咗其實過去文明嘅社會嚟到今日，好多嘅嘢發生係基於呢一個人權嘅發展，以至到我哋可以容納到唔同嘅人喺個社會度，而唔會剝奪咗某一類人嘅聲音。傳媒有個特點咧，就係佢係 mass media 啊嘛，所以佢嘅觀眾就係大眾，而大眾嗰個 demand 就會成為佢哋嘅取材。咁有陣時係個 marketing 嘅一件事嚟嘅。咁但係佢點樣可以除咗衡量緊嗰個有幾多讀者去睇我個內容去取材之外，有冇一啲決定嘅基礎係基於嗰件事係重要到一個位咧，就算佢冇 market，我都一定要講嘅咧。咁人權或者係平等一定係其中一樣嘢。咁我估我可以少少嘅分享就係剛才嘅啦。咁另外一個 personal 嘅分享咧就係喺我哋一班記者坐埋一齊咧，其實都係一班普通人嚟嘅啫。佢哋唔係一啲乜嘢好特別、好高尚嘅，或者好，你唔好對佢哋期望太高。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去或者你哋有機會接受訪問定咩都好咧，其實都要幫一幫佢哋嘅。佢哋未必真係知道咁多嘢，就可能透過去訪問你哋咧，佢哋嘅世界就擴大咗，個認知多咗。Mimi 咧，Mimi 你覺得即係喺因為你都嗱呢套戲啦，咁我相信你一定有一個好即係有啲好緊要嘅原因，你會用拍套戲去講你想講嘅説話啦。咁你做喺即係參與跨性別推動平權呢啲運動都咁即係一段時間，你自己覺得喺嗰個即係同公眾同個社會嗰個互動呢部分嗰個挑戰係喺邊度？個挑戰喺邊度？咁其實就喺香港嚟講咧，我係覺得咧係相對上咧就唔係咁，即係啲人嗰個思想都唔係咁即係好似 qualify 到咧話香港一個國際城市咁樣樣咯。咁好多人嘅想法咧都仍然咧係相當滯後咯，尤其是喺一啲 LGBT 嘅議題咧，佢哋係好似係一個好大嘅忌諱咯。咁所以我點解要想拍一部咁嘅戲咧？就係希望咧就通過電影咧，因為電影係比較大眾化，咁啲人好多人都中意煲劇啊，咁諸如此類啊。咁變咗希望用一個容易啲、淺白啲嘅形式咧，係令到啲人睇咗之後咧，
可以有一個反思咯，就通過，因為我哋都係一啲真實嘅故事咧係改編，就通過見到嗰兩位主角佢哋遇到嘅問題咧，再反思下點解佢哋會遇到啲問題，咁係咪係佢哋嘅錯啊，定係社會嘅錯咧？因為我好多人都聽見抵死啦，呃佢老公咁樣，咁最後咁樣樣係佢自己自作自受咁，但係如果你即係 put 你 in 佢嘅 shoes 嘅時候，你知道當個環境咗知道如果佢一早話咗出嚟，佢嗰個跨性別嘅身份，會唔會佢連結婚嘅機會都冇咧？咁有啲嘢咧就想即係通過啲咁嘅故事説故事嘅形式咧，等即係觀眾咧去諗下咯，咁睇下會唔會用咁嘅方法咧，令到嗰個觀眾有一個軟性啲嘅方式咧，去將我哋嗰個諗法咧係賣翻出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哋製作嗰個目的咯。其實我都想聽下嗰個觀眾嗰個睇法，因為你睇完之後，你哋有咩特別嘅感受咧，都好想聽下。或者你有咩問題嚇，我哋可以一定係問題，咁我覺得可以係一啲講啲感受都得嘅。有冇人想講下？Hello，我有好多跨性別嘅朋友，我自命我自己有好多跨性別嘅好朋友。咁但係咧，我其實首先我好多謝即係拍呢部戲嘅朋友，即係因為我頭先睇呢套戲嘅時候，我有一個位我係覺得好 shock 嘅，就係我好多跨性別嘅朋友，我同佢成日接觸，但係我原來係冇真正感受過佢哋有一個內心，就係你個戲入邊有一個幾大嘅部分咧，就係講佢有一個好似心魔定係夢魘嘅部分，尤其是啲同學用放大鏡去睇佢哋嗰種，即係嗰種我先知道啊，原來可能好多嘅跨性別朋友或者唔係講跨性別，係你同身邊有啲人好唔同嘅時候，你俾人哋嗰種嘅目光，原來係頭先係咁樣嘅。我諗我咁大個人咧，我都冇感受過頭先嗰個 moment。可能套戲拍得唔係太好，我好老實講，即係憑藝術成分佢唔係太高嘅，但係嗰個真實感咧，頭先我係好感覺到。咁我都想問翻，即係嗰個真實程度，譬如話 Alice 嘅真實程度係咪真係咁咧？我 feel 到嘅係咪就係咁樣咧？定係再嚴重啲咧？咁或者定係其實唔係㗎，可能好容易 handle 咧？咁我都想聽翻你哋嘅分享。第二咧，我又想問 Hilda， 其實頭先你講啲人嗌公司做，譬如你話公司做包容，做 transgender， 其實我諗喺香港好多人係聽到好匪夷所思嘅，咩公司嚟㗎嚇？即係我 transgender 都揾唔到工做啦，點做包容？咁我想問翻係即係可以做啲乜嘢咧？即係公司或者推廣可以令到性小眾可以容易啲喺職場生存，其實可以做啲乜嘢？其實個放大鏡的而且確有，亦都係有個心魔。其實唔係叫心魔，係你入邊內心嘅世界咁樣不停咁提醒緊你。當你去即係你生活上邊有好多好唔如意嘅事情嘅時候，你會即係會喊嘅，你會好唔開心。咁你亦都好似頭先入邊套戲咁啦，趙凌峰咁樣，佢都會嘗試去結束自己嘅生命嘅。咁其實我因為其實我就好壓抑我自己個想法嘅，咁我亦都用好多方法去麻醉啦，因為我都感受到一有啲唔同嘅時候。特別係男仔唔係做當其時，因為青春期嘅時候好誇張㗎，啲男仔就會係蝦蝦霸霸作威作福啊，跟住然之後總之要 show off 俾啲女仔睇啦咁樣啦，咁我就完全就係
唔同嘅做埋呢樣嘢，即係好唔同嘅一個對立咯、對比咯。咁我哋喺中國入邊係經常性被欺凌嘅，咁所以我嗰時我都冇去，即係點講咧？嗰時欺凌到一個地步，其實啲女同學都可能都會即係覺得哎呀，佢本來想去同你一齊嘅，不過叫做咩咧？叫可憐你咯。咁但係可能佢都害怕緊啲男同學，甚至乎有啲女同學都蝦我。佢係即係有啲女同學其實佢有啲黑社會背景，佢都蝦我，佢都驚嘅。其實我喺學校邊好孤立，所以我嗰時我自己去壯大自己啦，即係做翻啲男仔做嘅嘢啦，就去練大隻咁樣。咁曾幾何時係一段時間係即係有啲成績嘅，咁有啲同學開始哎呀你即係做翻佢哋自己做嘅嘢嘅時候，佢咪會 respect 你咯。你做去反對你嘅，即係唔係同佢一齊做嘅，佢就會排斥你咯。好 naive 嘅，其實成個世界即係覺得即青春期嘅中學嘅時候，啲同學就係好天真，好幼稚咯，就係咁。所以其實喺趙凌峰嘅中學上邊，其實係好慘嘅，因為佢係正即係其實嗰套戲都好少，佢唔係好勁咁樣，即係好描繪得好深入咁樣話，哎呀佢好慘呢樣嘢咯。佢只不過好表面咁樣嚟過咯，其實佢入邊可能內心入邊更加深刻嘅，佢每一日可能都以佢洗面啦，就係因為佢係即係佢自己嘅性別身份認同嘅問題，咁就令到佢成個學習嘅階段都好慘咯。咁好多都甚至乎讀唔好書都有嘅，係啦。最着緊你頭先嘅分享係我回答呢個問題之前，其實我都想回應翻頭先嗰個你講嗰兩個片段啦，或者頭先成套戲咧，我會覺得我係個 TB 咯，咁但係我作為一個 TB 咧，做中一個位咧，就會諗其實我會唔會想做男仔咧？我係咪真係想做男仔咧？咁我係咪應該即係嗰條界其實都係會喐嚟喐去嘅。咁我會覺得好佩服就係 transgender 嘅朋友，佢哋嗰種勇氣同埋決心，同埋好了解自己。即係我覺得無論係生理或者係心理兩樣嘢，都係令佢要好清楚咁樣畫好空自己，畫到自己去到一個位係我冇得唔承認要咁樣去做。咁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好艱巨嘅過程嚟嘅，呢個係好 appreciate 可以喺套戲度表達到出嚟。去理解 transgender， 其實我雖然都覺得自己有啲認識，但係我其實都係唔係真係100%能夠理解其中嘅過程。更何況我呢一啲嘅同事，連一個 gay friend， 即係自己可能有個 gay friend 就覺得我有個 gay friend， 即係類似即係嗰啲咧，覺得咁好型啊咁樣啦，即係仲係嗰個階段嘅時候咧。我啲同事都係話佢直情即係通街宣揚，因為我有個 transgender 同事啊咁樣嘅，係通街宣揚咁樣同我講翻。係佢哋覺得哇，我有你喺側邊，我同你坐埋一齊好勁啊！即係咁樣，即係當佢仲係喺個咁樣嘅程度咧，其實係仲有一段路要行。如果我哋喺公司，即係我集中講職場啦，同唔係職場其實都係一個 movement， 即係你當搞運動一樣，其實係一樣嘅啫。你冇一啲人咧去 dedicate 有一個信念要令呢件事發生，其實係唔可能自然咁樣出現嘅。所謂 D&I 咧 ，diversity and inclusiveness 共融。多元共融啦，係依家個趨勢啦，喺個商業、金融商業界尤其嗰啲跨國公司咧，特別係因為呢樣嘢係一個 brand 嚟㗎嘛，即係佢哋覺得呢個係我能夠吸引好多唔同類型嘅有才華、有能力嘅同事去加入我哋，咁佢就唔分你乜嘢身份，
總之你有咁樣嘅才能咧，我哋就好想要你啦。即係嗰個背後嗰個信息係想講嘢嘅。第二樣嘢就係佢哋會覺得維威惠呢一間又做啲嘢啦，嗰一間又做啲嘢啦，呢一間我哋全班好似咧成班名校生咁樣咧，即係有一種 privilege 嘅感覺啊。但係其實係離地嘅，我承認喺呢個民間，即係喺一個社會裏邊，唔係個個都係跨國公司，亦都唔係個個能夠會想去跨國公司做嘢啦。即係唔係話你去唔去，而係你想唔想去。所以但係我覺得分開兩樣嘢答，就係就算喺跨國公司，呢個都仍然係一個起步，一個起步嘅階段嚟嘅啫。雖然好似講到做緊嘢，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做到啲乜嘢咧？都係 baby steps， 好慢嘅路。我哋最近先至啱啱喺亞太區有一個 transgender 嘅同事成為咗當地嘅最高層嗰個人，即係今日先有咯，一個喺亞太區，唔係香港。咁但係就係慢慢呢啲人浮面咧，佢就影響力就開始嚟。咁唔單止 trans 啦，L 啊 B 啊 G 啊其他嘅 plus 啊，咁都係慢慢咁樣去有一個 visibility 咁樣出現。咁呢啲係互相咁樣影響嘅。好，我哋睇下仲有冇其他有可以講下你感受啊，或者係咁幾位好啊！咁係中文大學性別關注組嘅幹事，咁即係都有關心下呢啲議題啦。其實都想問下 Alice 啦，咁即係頭先你之前有講過就係話，喺你未轉變之前咧，係會好極力咁樣去扮演一個所有社會所謂想 expect 你嘅男性嘅角色啦，即係你話扮得好成功啦，人哋即係你騙過晒好多人啦。但係其實會唔會喺某啲情況之下咧，嗰種潛藏咗喺內心深處嗰種好想還我本色嗰種執念咧，有時會蠢蠢欲動，好想係會做翻一啲可能會着翻一啲係符合自己性別認同嘅衫啊，即係嗰種角力啊。其實我想了解一下。咁其實喺我仲係男仔嗰階段啦，咁的而且確係好大角力嘅。咁我嗰時我好記得，我當有咁嘅思想浮現嘅時候咧，我就會去做運動，係，我就做運動去麻醉，去唔去諗呢啲嘅思想。咁有時喺屋企係冇人嘅時候啦，咁冇人嘅時候其實最易去做咗，即係着翻去，即係去裝扮翻，即係我係一個女仔嘅一個身份啦。咁係，咁當其時我係即我當冇人嘅時候，我係即係屋企冇人嘅時候，我會攞我家姐啊，我當其時仲有個表妹住喺度啊，我會攞表妹嗰啲衫啊、嗰啲衫褲係啊、裙啊、嗰化妝品嚟用嘅。咁每一次咧，我都好小心咁擺翻埋去啦，但係唔知點解我家姐係會發現嘅。佢每一次都會問嘅，跟住其實我都覺得係紙包唔住火咁樣。去到一個階段，我直情係其實開始我自己有買衫嘅。咁去一個階段，我直情係不如係算啦，俾佢哋知啦，橫掂都係咯。咁其實俾佢哋知已經諗住去 come on，諗住一步一步咁樣去食藥啊，做手術咁樣嘅，係啦。所以個角力其實係好大咯。咁跟住係嗰個階段嘅時候，一步一步嘅時候，我就開始就俾身邊嘅朋友知道咯。咁啊，當然有啲係唔接受啦，有啲係遠離啦，有啲更加 OK 嘅 close 嘅冇問題咁樣咯。答唔答到你啊？
我哋嘅時間有限啦，我做個簡單嘅 round up，因為剛才工作人員通知我。我諗即係讓呢啲嘅聲音被聽見咧，呢個係我覺得好緊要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即係我諗喺我哋可以做到大家即係互相尊重、互相明白咧，尤其是即係小眾嘅聲音係一定要被聽見，同埋真係要多啲人去講。我估即係知道係一個起點，然之後去認識又係另一個起點。咁所以我哋希望即係各位大家，我哋都要繼續努力，希望香港可以真係好似我哋自己所稱讚自己一個大都會咁樣，係真係可以喺呢一方面都有個進步。多謝 Alice， 多謝 Hilda， 多謝 Mimi， 呢套戲好好，多謝大家。